大家好啊，我係阿敏。今日我哋做清蒸大肉丸，蒸好嘅肉丸淋上特製嘅甜豉油，非常送飯。首先我哋準備啲洋蔥粒，一個細嘅洋蔥呢切成細粒，熱鑊倒入啲油，用中細火倒入頭家先切好嗰啲洋蔥粒，去翻炒。因為啲油呢就唔係好多，咁要勤啲翻炒呢，等嗰啲洋蔥呢受熱均勻。將啲洋蔥炒到好似咁樣半透明，就倒出嚟放涼備用。呢個一細汁嘅粉絲就唔使浸水嘅，就將佢剪成2到3厘米長，好似咁樣剪到咁碎。跟住呢，我哋就有啲豬肉碎，肥瘦比例係3:7。跟住將啲薑切成細塊，用個蒜泥器壓出薑汁同埋薑蓉。我覺得呢個方法好好，比用磨薑嗰個嘢好用好多。起碼一陣間洗嘅時候好容易洗。最後出嚟嗰啲全部都係薑蓉啦，而裏面壓唔爛嗰啲部分呢，亦都唔會浪費，放埋一齊揸下佢，啲薑汁都會出嚟啦。具體嘅食材同用量呢，請點開標題下方嘅說明區查看。有胡椒粉、魚露同埋白糖後，向一個方向嚟攪，攪到佢稍微有啲黏黏地，就倒入頭家先炒香嘅洋蔥粒，同埋加啲澱粉。再繼續攪，攪嘅時候用5個手指彎起身嚟攪，比較容易攪到佢起膠。好似按呢個咁嘅手法嚟攪，分次加入1湯羹嘅水，攪到啲水完全俾啲肉吸收之後呢，再加下一個1湯羹水，咁樣蒸出嚟嘅肉丸呢先係嫩滑嘅。一共加咗3湯羹水。我哋呢個呢就唔係好似牛肉丸咁樣要咁樣彈性嘅，所以搞到呢樣咁嘅樣子呢就可以啦。而家個蒸鑊裏面呢加足夠嘅水，細碗呢加幾滴水，係幫助黏住放入去嘅保鮮紙嘅。泡發好嘅黑木耳就撕成細塊，方便塞入去裏面。開一啲肉泥，將黑木耳塞入中間，再縮啲肉泥去填平，壓緊，放入個蒸籠入邊。因為加咗個保鮮紙，輕輕一提，肉丸呢就出嚟啦，唔會黐住個碗嘅。冚蓋大火蒸15到20分鐘。而家嚟做甜豉油，生抽同埋加少少嘅老抽、白糖攪勻，再加少少嘅香油或者蔥油。可以食辣嘅可以加幾片辣椒片，最後加上清水，將佢攪勻，一齊放入個蒸籠裏面蒸佢5分鐘。清蒸大肉丸，白灼蔬菜，唔使煎炸，冇油煙都可以做出豐富營養嘅餐品。粉絲同包裹喺裏面嘅黑木耳都吸滿晒嗰啲肉汁，非常送飯。我哋碌開一個嚟睇下。好結實下㗎，唔會話散收收㗎。唔知道平時你哋屋企會整啲咩餸呢？請留言講俾我聽啊，或者下次我會嘗試做下佢呢。如果你鍾意我嘅影片，請點讚、訂閱、分享我頻道。謝觀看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